好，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咧，一支鋼筆係點樣上墨嘅。咁首先你要準備嘅嘢啦，就係一支乾淨嘅鋼筆先啦。跟住就有墨水。咁我今次咧就係用 Diamond 嘅150週年嘅 Silver Fox 嘅。咁我自己習慣咧，就會有罌水喺側邊咁樣啦，同埋咧要有啲紙巾。咁最後咧就有張試寫嘅紙嘅。咁首先第一步啦，就要扭開個筆蓋，跟住咧咁就露咗個筆尖出嚟啦，係咪？跟住咧就要扭開個筆桿。今次嘅示範咧，我係會用一支用上墨器嘅鋼筆嘅，咁就插翻個上墨器上去先啦。跟住咧上面入邊條桿咧就扭到最低嘅，跟住咧就打開支墨水，通常咧就會熬勻佢先啦。咁我手上呢一支 Silver Fox 咧，其實就係分裝嚟嘅。咁大家買到嘅版本咧，通常都係大樽裝啦。Silver Fox 150週年，好似係講緊40ml嘅。咁我呢支就分裝嚟嘅啫。咁咧就嗱個筆尖咧就要插落個墨水裏邊，係要浸過個氣孔嘅，咁樣之後咧就扭上邊呢一個扭掣，扭支桿上嚟，咁就上咗墨噶啦。咁通常咧我都會即刻冚翻埋個墨水蓋先啦，如果唔係咧就好易倒瀉啦。跟住咧要抹走隻筆尖上邊有少少墨嘅。咁如果你鍾意乾淨嘅，咁就可能要抹走佢啦。咁筆尖向上，咁就抹，咁就搞掂噶啦。之後就扭翻埋個筆桿，之後咧就可以試寫啦。咁其實個樽水就備用嘅啫，都唔係次次需要用嘅。咁係啦，都寫得出啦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吸翻埋筆蓋。